大家好，我係 Pat Wing 啊。咁今日係2025年嘅7月2號咧，咁啊成功度過咗個七一啦。咁琴日七一咧，我就去咗迪士尼，就行咗個轉，畫咗啲畫，又冇新嘅 iPad 係嘛，咁就都好開心啦。咁就冇乜特別咁樣，即係行下買下嘢咁樣，就買咗兩個嗰啲購物袋咁樣，一個大一個細嘅新嘅 Duffy 袋，都幾開心㗎嚇。咁希望大家平平安安啦，因為始終七一咧都係一啲好重要嘅日子嚟嘅，啊，咁就 Facebook 嗰邊咧，我就會喺魔獸世界嘅八卦討論區嗰度咧，就繼續發表呢個釣魚傳奇嘅外傳。咁啊個靈感啊來自於殺神嘅最新嗰集唔知乜鬼嘢嘅外傳啦，咁我就偷取咗個概念去生成一本新嘅批評傳奇啦，咁就。咁文言文版本繼續會喺巴哈同魔獸繼續發布嘅，咁就話巴哈同 Facebook 繼續發布，係我呢排有啲攰啫，咁就係咁啦。希望大家可以訂閱或者讚好呢條影片，感謝各位嘅支持，再會。